可以直接上車。好，上車安全帶啊！你我介唔介意？先啊！呢部機要要錄係咪上？係啊。後面嗰位係啦，因為我負責個安全度。係啦，唔好意思啊。係留翻安全帶先。係咁，呢個係一個手柄設計。咁啊P 波、R 波、N 波、D 波。咁啊踩迫力就換擋。係啦，然之後咧而家我哋嘅車係行使呢個叫暴力模式嘅。咁啊用嚟爬坡啊、拔河啊一啲比較極限啲嘅操作嘅使用嘅模式。咁啊跟住之後我哋會開個全景模式去睇住架車嗰個行徑。係咁我哋而家你坐姿啊各方面冇問題。OK 好。咁啊我可以迫力跟住落啲波。咁我哋全程咧依度咧依兩個障礙都唔需要俾油嘅，控制住個迫力就得㗎。係你放腳佢會行嘅。係啦。咁留意翻我哋有指示咧，唔好打方向，唔好打方向，係雙手放翻去軚盤啊，雙手放翻去軚盤，捉住個軚盤，係啦，唔好因為佢傾側你就去攞個軚盤啊。其實只不過係一個係啦，好慢慢嚟，係用個迫力控制住個速度啊，用個迫力控制住個速度。其實係個錯覺嚟㗎，你側咗架車，你就會攞軚走去，係啦，其實錯覺嚟嘅，係好。好，我哋再上，係依度咧可以展示翻個車嘅性能啦。其實你又可以放埋個迫力㗎啦，已經。你睇下，其實佢係遇到一啲
特定嘅障礙物咧，佢唔會話係向前衝得好厲害嘅。係啊，你體驗一下呢個駕駛感。係啊，都唔會。係啦。係。咁我哋過完呢個第二個 section 之後咧，我哋可以嚟個 U-turn。咁因為你會覺得佢有少少架車會有少少拖住㗎。好，我哋唔想呢個㗎，俾拎咗先，係入個後波，係啱啊，係慢少少㗎，因為冇熄到嗰個模式。好，我哋可以去前面最前嗰個，咁你見到第一個雪糕筒，咁呢個咧係模擬住個即係車嘅傾側啦。譬如可能現實場景會上呢個，會上膊。你需要上呢個，係啊，上。如果你上呢個咧，就我嚟揸嘅，係。收到。先生，咁你揸翻。唔好意思啊，可以最前嗰邊。因為佢哋明嘅，所有嘢我都要跟指示嘅。你都見到頭先嗰個係因為佢提前同咗工作人員講，跟住安排咗佢，咁我褪翻個尾過去先啊！你見到其實咧就因為架車會拖住嚟行咧，就因為佢有個後馬叉出氣喺後面扯住拉住架車咧，等佢唔會即係譬如遇到一啲緊急情況底下咧俯衝啊，就即係等於唔會一個安全嘅裝置嚟㗎咯，防止架車打滑啊、拖行啊、線啊咁樣。好，校正咗架車先啊，唔好意思啊。好，咁我哋準備好未？我哋上㗎啦。好，我哋依家喺最高點。OK， 好。咁你會依家會感受到我啱啱講嘅就係拉住架車，扯住架車咧。點解咧？嗱，我哋喺遇到呢啲咁嘅好斜嘅情況底下咧，架車係拖住㗎，好安全咁，佢唔會跣落去嘅。係。其實我就係控制住個迫力。咁我埋個位俾你試下呢個，係，嚟，好，俾你嘗試一下一個上膊啊，係啦。好，留翻安全帶先啊。係，咁你依家咧可以4個轆上晒嘅，可以2個轆。其實頭先嗰個因為衝得太犀利，係佢停住，咁啊我哋其實上半架車。我哋其實上半架車，你會睇到嘅。咁啊，其實我哋依家咧就可以直接抽晒入去，抽咗上去，然之後就半架車見到差唔多就回翻直個軚，咁啊半架車喺個地下度嘅。係啦，一路上，係好，而家可以回軚，回晒軚，回晒，快啲，係啦。呢度45度，其實我哋測試咧就20零30度嘅啫，係啦。因為好少有咁嘅場景嘅。好，再打油啊，向後打，係啦。停雨，你哋嗰邊區域預計幾耐結束？而家我坐上先啦，睇坐幾個先啦。好 ，OK 㗎啦，係就咁得㗎啦。好嘅，咁啊多謝你哋嘅體驗。我想知道有編號嘅嘉賓係咪應該都係遲晒啦？所以點解係？6號嘉賓未知喎，6號嘉賓之後呢個困難波預計幾耐結束？唔該。係。
個嘉賓係咪？你會。設計造型啦，加上我哋呢部車係用咗非乘坐式嘅底盤，而且我哋嘅接近角離去角同埋縱向通過角咧，都係比較一個大嘅一個尺度。咁依家我哋係呢個模式嘅 DMO 入邊係一個模式咧，佢係有多達16種嘅駕駛模式嘅。咁喺正常我哋公路使用嘅時候咧，佢係有3個模式嘅選擇啦，舒適、運動同埋經濟。咁如果係佢仲有一粒掣係打開嗰個一鍵激活咧，佢會就多達到其他10幾種嘅一個駕駛模式就會顯示出嚟。例如係泥地、沙地、碎石地、岩石地之類，已經就會通過我哋系統一鍵就激活到呢個功能嘅。咁而家我哋行嘅一眼睇晒，我哋而家場地入面有4個科目嘅，一個係交叉軸，一個係一個10號龍，亦都可以理解為一個細嘅炮彈坑。仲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道具就係我哋嘅 A 坡，呢個 A 坡係有30度嘅一個斜角嘅一個角度嘅。包括我哋呢個側坡係有角度嘅，我哋先由我哋嘅專業嘅車手先去演示一下我哋呢個狀態。依家等陣佢會用一個暴力模式啊，我哋嘅越野模式係呢一個暴力模式去操縱我哋嘅車。而且呢部車係 DMP 嘅一個叫個混點嘅 P 嘅一個底盤懸掛，佢係液壓嘅一個懸掛去實時毫秒級嘅一個調整車輛嘅一個舒適性同埋剛性嘅一個支持。咁如果係用暴力模式嘅情況下，佢個底盤會升高。正常係220mm 嘅一個高度，如果係用咗暴力模式或者係用人為去調節底盤升降嘅話，去到270mm 嘅一個高度嘅，所以佢嘅通過性一定冇問題嘅。我哋可以移步上嚟前面出去睇睇。OK， 我哋準備。OK。交叉軸就會對一個車身嘅剛性嘅要求會更加會高一啲啦。佢通過一啲咁嘅一個扭曲嘅一個狀態，大家可以更加好嘅體驗到部車輛嘅一個懸掛嘅一個行程嘅拉長啦。確保4個轆都係有可以輔助到地面去增加佢嘅一個摩擦力，令到一部車嘅脫軌性能更加之好嘅啊！而且你都睇到非常之輕鬆，佢喺一啲譬如對角有比較大落差嘅時候，佢嘅打滑嘅程度，大家都一眼可以睇到啦。基本上唔會有空轉，基本上就佢嘅電機就會介入，去令到成部車嘅一個通過性更加有效嘅。OK， 我哋繼續往下睇。係 OK， 我哋繼續。因為雲點 P 啱啊，雲點 P 佢係一個液壓嘅一個懸掛嘅系統，而且我哋係前後都係雙叉臂嘅一個懸掛，所以佢通過呢啲交叉嘅一個路況嘅時候咧，車裏邊又係好舒服嘅。但係咧，大家去試乘嘅時候就可以體驗到啦。OK。OK， 我哋留步一下，佢會調翻個頭上翻我哋嘅呢個大羅峰嘅一個科目嘅。啱我哋都講咗呢個科目係有30度嘅一個角度。咁我哋嘅呢部車喺正常嘅狀態下邊係有35度嘅一個接近角嘅，所以接近角就決定咗呢部車嘅一個通過性能啊。咁如果係升高嘅情況下咧，會變到37度嘅更加大嘅一個接近角嘅一個模式啊。因為你知道上到去一啲越野嘅路況咧，因為突然間上到你睇唔到兩邊路，就可能就睇到前邊嘅天空嘅一個狀態，所以我哋先將部車同我哋嘅路線對正先啊 ，OK？
留意睇下佢接近我哋嘅一個比較大角度嘅一個角度嘅時候，個車頭嘅呢個接近角個空間啊，仲有幾多？走，繼續出有餘㗎，因為呢個波係30度嘅，其實去到40度甚至45度應該問題都唔大㗎嚇。OK。非常輕鬆啊 ！OK， 我哋去到最後一個國內科目嘅一個無疑一又會去到一啲甲方嘅情況啦，一個咁樣嘅。OK， 我哋各位藍色我哋 off-road 區域嘅一個意思就 OK 啦。等陣我哋之前上去我哋部車度，先由我哋嘅車手帶各位行多一轉先，親身咁樣睇。如果我哋喺外邊睇到啦嘛，我哋而家上到車度去體驗下喺車內嘅感覺，之後再進行我哋嘅分組去操作我哋部車輛通過呢啲科目。除咗呢個比較大嘅呢個大颱風之外，因為有少少危險性啊，因為我唔知道大家嘅一啲技術 O 唔 OK， 所以我哋喺我哋教練嘅帶領嘅情況下，就體驗呢3個項目 OK 啊，試乘就可以體驗埋我哋嘅大颱風嘅呢個項目，好嘛？我哋可以我哋辛苦下，太陽有少少大今日啊，我哋接下嚟都環境嘅。好，我哋非常之歡迎媒體圈啊！我哋嘅朋友，我哋先企邊邊先啊！等，啊，係啦，非常之歡迎嚟到我哋比亞迪嘅一個科技嘅一個交流會啊！然後咧，我哋睇到我哋呢個位置咧有一個 title 就係我哋嘅智能啊！我哋嘅智能咧包括我哋嘅一個自動泊車啊、代客泊車啊，之後我哋仲有各方面嘅一啲意思。好啦，我哋第一個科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U8啊！喺呢個之前，我哋先解釋一下3科同埋4科，因為比亞迪咧佢有2個比較一個核心嘅技術，一個係23科，一個24科。顧名思義，3即係有3個電機，24科4即係有4個電機啊。3個電機同4個電機咧，其實都有幾大嘅一個區別嘅。所以我哋依家咧一陣間咧都會有一個展示嘅，非常之明顯嘅。首先咧，我哋第一個咧係做一個 U8啊，係做一個 U8嘅嗰個匝道通行啊。因為譬如好似澳門啊、香港啊，甚至乎我哋廣州啊，都有好多比較窄嘅一啲街道啊。所以呢個時候咧，可能爸爸嘅技術一定好啦，冇問題啦。但係你個仔仔啱啱考牌喎，但係開咗部咁大嘅車，我哋呢個匝通道嘅嗰個闊度咧，大概只係得2.4米以內嘅啫。但係車咧已經係超過2米嘅一個闊度啦，係咪？同埋咧，佢有一個盲區位，係咪先？佢個障礙物咧比較低少少。呢個時候咧，如果技術唔係好夠咧，我哋部比亞迪咧就可以幫我哋啦。因為我哋有一個叫做匝道通行嘅一個功能。當部車接近匝道嘅時候咧，佢係會通過全車嘅毫米波雷達、超聲波雷達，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激光攝像頭，同埋我哋嘅鏽風玻璃前嘅雙目攝像頭，全部一齊共同工作，對前方進行一個判斷，佢嘅匝道啊，我哋車輛所通行嘅一個闊度啊，同埋佢呢個所有嘅判斷咧，都係喺毫秒之間進行嘅啊。所以睇睇我哋部車係點樣通過呢個匝道。同時咧，我哋啟用呢個功能之後，剎車、
電門方向我哋都唔係喐，留意一下我哋駕駛員雙手啊，嚟開始。可以睇睇隻手啊，因為喺呢個過程之中咧，如果有啲咩真係突發嘅情況咧，我哋駕駛員可以第一時間踩剎車，但係踩剎車之後咧，嗰個暫停通行嘅功能咧就會退出啦，因為以人為主啊嘛，呢個係安全好重要嘅，係咪先？好啦，可以睇到車輛非常非常之輕鬆通過啊，全程我哋駕駛員都係冇參與嘅。好啦，當呢個匝道通過咗之後咧，佢點樣識別到解除咧？其實就係兩邊匝道通過之後，我哋車尾佢就會有一個提示嘅。我哋個儀表盤上面有一個提示嘅。我哋呢個匝道通行功能已經完畢啦。啊，係啦，將啲冇錯，我哋靠呢邊都睇得到嘅，完成啦之後咧，佢哋會有一個提示。我哋呢個功能完畢啦，兼且佢會自動化呢度，所以又係一個服務安全嘅一個前提。OK 啦，啱啱我講到一個2、4方係咪先？可以睇到我哋前面呢個位，我要去掉頭係咪先？係其實比較難嘅咁窄，因為我哋呢部車係超過5.2米嘅。睇睇我哋部車嘅一個功能啊！好嚟。好啦，睇下我哋嘅2、4方嘅一個表現，4個輪邊電機點樣可以保持到我哋車輛嘅一個轉彎半徑，就係我哋車長嘅一個轉彎半徑啊。同時留意一下我哋4個車轆嘅一個轉向。4個輪邊電機佢嗰個扭佢嘅穩定輸出，同埋對一個偵測我哋電腦嘅一個監測，非常之標準，係咪先？係嘛？可以睇到我哋部車嘅一個狀態非常之勁啊，係嘛？咁短嘅一個距離。OK， 我哋睇睇我哋另外一部車，就係2、3方嘅一部車啊。我哋留意一下我哋前邊嘅一部 N9。好啦，喺我哋香港、澳門甚至乎廣州，都係一啲比較窄嘅道路會比較多。好啦，好似佢依家咁，呢個時候咧靠得比較開喎，係咪先？可能壓住條道路啊，影響公共交通。係咪？呢個時候咧，我想靠邊少少，靠埲牆少少。又做一個有素質嘅車主，係咪先？如果係前面又有即係前少少有部車嘅情況下咧，我哋可能要打幾把軚，或者係有啲尷尬，來回咁。OK 啦，呢個時候我哋睇下我哋一個蟹行嘅方式，幫助我哋一手就可以盡可能靠邊嚟。同時睇到，你睇下我哋個後電機啊，睇下我哋嘅後輪轉向啊，睇得到啊 ？OK， 你睇。移動咁少嘅情況下，整部車就已經拍到最邊啦，係咪先？非常之方便，非常之有素質。OK， 佢咁短嘅距離嘅一個表現係咁樣，我哋睇下一個速度快少少、大距離少少嘅嗰個感覺係點樣。好，我哋試下出嚟。注意下我哋一個後輪啊，因為我哋依家呢個係2、3方，後邊咧係有2個電機嘅，同埋佢嗰個後輪嘅轉向咧係可以獨立嘅。同時大家你睇到我哋嗰個後輪，依家係一個打橫嘅狀態，係咪？其實佢係一路調整緊部車，盡可能一個平衡嘅一個狀態。好啦 ，OK， 我哋睇睇我哋一個2、3方2、3方嘅一個掉頭嘅方式。其實比亞迪嘅我哋依家呢個 E4 方同E4同 E3咧，其實佢嘅掉頭方式咧，其實都係有3種嘅。一種咧叫做DMO 嘅炮式掉頭啊，我哋呢度冇喺嗰邊先有啊。
之後咧，我哋依邊依家呢個係一個三電機嘅，三電機咧佢係做一個圓規掉頭，圓規掉頭係點啊？有一個支點，係咪先？有一個支點，佢而家嘅支點咧就係喺左前轆嘅。OK， 嚟。你睇睇，大家留意一架後轆啊，兩個後轆係獨立轉向嘅可以，所以而家係一個外八字嘅一個狀態嚟嘅。所以咧，暫時呢個技術咧，我記得都係比亞迪獨有嘅，因為而家好多外邊嘅嗰啲後輪轉向咧，都係要同向嘅啊，因為佢係三電機嘛，所以有三電機同埋一個獨立嘅嗰個轉向係。OK 啊，好啦，我哋翻轉頭，另外一個方向支點係乜嘢咧？其實始終都係左前轆啊，左前轆做大個支點。好啦，我哋依家嘅呢個轉向嘅角度咧，其實喺數據上面咧，最大係可以做到12度嘅，但係因為會根據胎嘅尺寸啊、胎嘅闊度啊，會一定調整。我哋依家呢一步暫時一步咧，佢嘅譬如呢個角度咧，大概係12度左右啊，最多係12度左右，已經俾我哋帶嚟非常之方便嘅一個操作啦。啊 ，OK， 我哋唔使睇過啦，啊，過嚟呢邊啊。好啦，睇完我哋啱啱咁多嘅一個掉頭嘅啲方式啊，係咪先？其實大家知唔知道佢有呢個掉頭嘅方式？其實唔單止俾我哋一個炫耀嘅一個效果，其實最重要，比亞迪最重要傳遞一個咧就係安全。點解我會話係安全啦？大家諗下，如果當我哋部車以120公里行駛嘅時候，右前轆突然間缺氣，情況會點啊？120公里喎，梗係向右扯啦，係咪先？因為缺咗氣啊嘛，缺咗氣向右扯，普通嘅情況就係咁啦。但係咧，如果我哋有23方或者24方嘅時候咧，我哋嘅輪邊電機就會進行一個扭矩嘅補償。右前斷氣嗰個缺咗氣向右扯，右後轆嘅情況下扭矩會補償，將部車盡可能拉翻喺一個直線狀態下。呢個就係一個23方、24方俾我哋一個帶嚟嘅安全。好啦，淨係安全唔單止，仲有一個就係操控。因為譬如好似我哋接下嚟準備表演嘅呢台Z9嘅 GT， 喺國際標準嘅迷鹿測試裏邊，佢嘅速度係可以做到93.6公里嘅。現時嚟講，最高90時速做到啊！好啦，點解可以做成功咧？其實就係因為都係佢嘅輪邊電機啊，包括佢嘅扭矩嘅補償啊，包括佢嘅後輪嘅轉向啊，各方面幫助啊，需要做一個咁優秀嘅一個水準。好啦，除咗呢啲咁優秀嘅水準之外咧，睇睇佢智能方面，好冇？或者你前少少啦，或者你係嘛？後面係 OK。好啦，我哋所有人都靠邊先嚇，因為依家咧，我哋做嘅一個咧就係叫做代客泊車。乜嘢係代客泊車啊？其實就係當部車過嚟之後，偵測到車位，我哋駕駛員可以直接落車，直接鎖門翻屋企，部車係會自動泊車位嘅。呢個當然係要偵測到我哋有正常車位嘅狀態下啦，係咪先？稍做少少啊。OK， 睇一睇我哋嘅 GT 嘅一個表現啊，嚟。我哋嘅依家嘅目標咧係停呢個車位嘅。好啦，你睇嚟到根本上都唔使掃晒成個車位啊，就掃小半個車位就已經偵測得到啦。好，上車，部車會臨時
泊車嘅過程中咧，部車係一路打住雙閃燈啊！大家有留意到啊？可能我哋要係啦後少少，因為佢對嗰個人嘅嗰個偵測係比較敏感嘅。好，佢完成之後咧，佢係會自動關閉雙閃燈啊，自動關閉雙閃燈，兼且完全鎖門攝鏡嘅一個狀態。呢、個就係一個非常厲害嘅一個代客泊車嘅一個功能啊，係咪先？呢、個亦都係好常用嘅，特別我哋翻到屋企啊，或者係有時一啲比較窄嘅地方，其實唔單止側向、縱向，因為縱向太簡單啦，我哋唔好做縱向，我哋做側向，係咪先啊？仲要好窄嘅一個距離。OK， 我哋繼續後面嚇，睇下我哋嘅一個2、4方。睇下我哋嘅2、4方。嗱，我哋前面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係模擬一個斷頭嘅一個掘頭路嘅一個狀態嘅。所以咧，掘頭路又咁窄嘅情況下，如果我哋去到商場，我哋又一定要停呢個位。點辦咧？點解一定停呢個位？因為呢個停車場平啊嘛，係咪先？呢個係最切身嘅利益，係咪先 ？OK， 但按正常情況下，我哋部車要，大撚毛啦，我哋要向後褪，擺翻個尾，再入翻嚟，哇幾麻煩啊！你擺個尾嘅時候，可能第二個已經入咗去啦。呢個時候我哋比亞迪就 OK 啦，啊，睇下佢一個表現係點樣喺呢個掘頭路嘅一個車位啊 ，OK， 嚟。同時咧過嘅時候咧，佢亦都係好快就可以偵測到一個車位啦啊！亦都係完全唔使嘅。佢而家點解會後咧？因為佢要先調整一下佢嗰個姿態啊，先調整一下嗰個姿態。要後少少，再後少少啊！再後少少，OK。兩個輪胎嘅嗰個轉向係唔同嘅喎，係正反向嘅喎。你睇停得仲標準過我啊，停得仲幾貼邊啊，係咪先？個車位咁闊，裏邊大概得一攬到啊！佢呢個技術絕對好惡啊！在下都大家都應該好勁嘅，一定好惡。OK， 我哋依邊嘅所有嘅體驗科目就已經完畢啦。好，我哋接下來咧就係跟住我哋嘅另外一位老師去後邊嘅科目啊。OK， 嗰邊係多謝多謝。
啊，你係海豚車。打到啦，講呢位。